大家好啦，咁我就係 Carson 啦。咁其實咧，我係未講完嘅，係啦，我係未講完嘅。咁咧，我咧嗰啲係一啲好消息啦。咁我亦都有啲咧壞消息咧，想公佈俾大家聽嘅，係啦。咁咧，大家咧咪有成日睇我嗰啲 shorts 嘅，即係我咪成日拍嗰啲 shorts 嘅，咪有條科目衫啊，又做嗰啲好奇怪嗰啲動作啊，又可能拍一啲好奇怪嘅嘢啊，係啦。咁咧，我係時候要公佈咧，我咧被 YouTube 咧 ban 咗啊，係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喺10月30號咧冇記錯咧，就應該會我全部嘅 shorts 都應該會俾 YouTube 取消㗎啦。我唔知會唔會係某啲啦，定係全部啦，係啦。不過都希望大家咧都唔好傷心啦，係啊。希望大家咧都唔好懷疑點解我到10月30號嗰陣時啲片好似會少咗，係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講翻俾大家聽，其實 YouTube 咧係 ban 咗我啲 shorts 嘅，因為我咧其實咧就係 copy 緊人哋嗰啲 content， 係啦。咁咧都希望大家咧都繼續支持我嗰啲片啦，係啊。咁啲 shorts 咧我就係以後都唔會再拍㗎啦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都可以留意到我其他片啦，係啊。咁咧，我哋 shorts 嗰度咧就準備要講拜拜㗎啦，係啊。咁咧，不過我哋片嗰度咧都唔會講拜拜住嘅，我哋咧都會仲會拍更多精彩嘅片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個消息就係到呢度啦，好冇？咁我哋到時再見啦，到時拍新片再見啦，拜拜。